參選人 Dr. Stephen 曾，或者咧我做一啲簡單嘅自我介紹啦。咁我喺未離開香港之前咧，就喺香港理工大學做助理教授嘅。我喺大學學嘅專業咧就係即係結構工程啦，我個學士學位同埋博士學位咧都係結構工程方面嘅。或者我都係希望個人咧係去翻我個簡歷上面咧睇翻我嘅背景啦，我就唔喺度再詳細講啦。我有一個好深嘅信念咧，就係其實香港議會係重要過我哋每一個人嘅個體嘅。咁其實咧呢一個咧同我喺結構工程上面所學到嘅嘢咧都幾一致嘅嚇，或者我哋用英文講咗一個好好嘅 metaphor 嚟嘅。我咧就希望大家睇睇我手機上面 show 嘅呢一個咁嘅structure 一個結構啦嚇。呢個咧大概係2000年喺香港西九龍仲未發展嘅時候咧起咗一個建築物。咁啊，大家唔好以為咧呢個係整個鋼鐵嘅結構喎，唔係喎。其實喺裏邊好多嘅一個結構件咧，都係用紙做嘅一個紙筒嚟嘅咋。咁其實呢個係一個日本嘅一個好出名嘅建築師，佢咧就喺香港咧就起咗一個咁嘅結構。咁其實喺呢度學到啲咩咧？咁或者個比喻咧就係我哋每一個人咧就好似個紙筒一樣，本身咧就好脆弱嘅啫嚇。咁大家都可能睇到就紙就係一啲基本上係即係唔係一啲好堅硬嘅物料，好強嘅物料啦嚇。但係咧，如果能夠懂得將佢哋建構成一個 structure 一個結構咧，咁大家喺我手機裏邊睇到嗰個結構就一樣。哇！原來可以起個咁 spectacular 嘅結構啊！唔單止係堅固啦，仲係可以遮風擋雨。咁其實咧，香港議會咧就係呢一個結構。我哋每一個香港人，議員又好，市民又好，就係一齊去建構呢個咁嘅建築。每一個人雖然個別都係微小、微不足道、好脆弱，但係當佢建構成一個咁嘅建築物咧，呢個結構咧就係相當之穩固嘅。咁我希望大家都明白就係我出嚟參選咧，唔係為我自己，我出嚟參選係希望呢個香港議會呢個結構咧係可以建成，而且係可以持續，亦都係我哋香港每一個人都需要嘅嘢嚟嘅。